咁樣嘅。我同我老公係二婚嘅，結婚唔到1年，佢就話要同我離婚。點解你仲加價上嚟嘅喎？哦，然之後咧，然之後咧，咁啊，我為咗佢咧，我係同我前夫又係離咗婚啦，先跟佢。當時咧，我離開我前夫嗰陣時啊，我有個女啊，我女係仲肺炎住緊院，我怕我自己唔捨得，我咁咪走咗出嚟。唔係啊，姐姐啊，你加咗價連咗上嚟，然之後你話俾我知你識咗個男嘅，然之後你好命苦啊！你個女肺炎，你仲咩嘢啊？你仲走咗啊？怕個女唔捨得？係啊，即係我第一段婚姻啊。咁我同而家個老公啊，佢就即係結咗婚之後又話同我離婚咯。咁點解又同你離婚啊？咁啊，當時咧就係咁我個女咧，咁啊，我前夫咧，即係第一段婚姻啊，我前夫咧就佢都好中意我嘅，唔捨得我嘅。嗯。咁啊，跟住咧我咪咁啊，我覺得我前夫冇可能噶啦。咁咧我即係我同佢覺得唔同一個世界嘅人咯。唔同一個世界嘅人。嗯。點唔同一個世界嘅人啊？即係雖然我屋企係好窮，做女嗰陣時，但係咧，即係憑我自己嘅努力，我都讀完咗大學咯。哦。後尾揾咗一份唔錯嘅工作。嗯。咁咧，佢對我都好好嘅，但係咧佢即係窮咯，好窮。佢係本科畢業，我係大專嘅。但係我工資已經有1萬幾蚊噶啦，但係咧佢先得6000蚊，佢好中意佢即係而家嘅生活狀況，佢好中意朝9晚5嗰種生活咯。但係咧，我覺得咧佢屋企窮，即係咁樣個道理出嚟，所以冇咩事。窮係有道理嘅，佢屋企。係啊。窮係因為佢唔上進。係啦。窮係因為佢原地踏步。係。所以咧呢個問題我同佢講咗好多次，佢當冇回事咁。即係爭議過好多次噶啦，佢都即係當冇咩回事，咁當我講嘅嘢聽唔入耳啦。咁啊，直至3年前咧，我有一次我公司出差啊，同啲同事。咁我識咗依家個老公啊，即係叫做。識咗依家個老公。咁啊，我個老公啊，都係同依家嗰個同事係同一年嘅，即係大家都係90後，即係相當於大家都係嗰年代嘅人。但係人哋咧點解咁叻咧？人哋已經做到一個部門嘅負責人啦，一個月有3萬幾蚊啊！你知唔知啊？同佢6000蚊比。你永遠都喺追逐，你永遠都冇辦法滿足嘅，姐姐。唔係噃，人係永遠都唔會滿足嘅啦，係嘛？但係你始終都即係點講咧？你始終都要有個終點噶嘛？終點啊？每個人，我覺得每個人都會有終點噶喎。咁你嘅慾望係點樣啊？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個個都唔啱你噶啦。咁如果依個老公又差啲嘅，你又揾到見到叻嘅老公，你咪又同佢離婚啊？如果係咁樣嘅意思，優秀嘅會有呢種諗法噶。咁你繼續講啦。如果係咁樣嘅，我就有少少我唔明白你嘅心態。優秀嘅會有呢種咁諗法嘅，咁你話點算啊？你連上嚟，你想表達啲乜嘢啊？咁樣，我想表達下，即係點講咧？咁啊，我而家個老公咧，即係我都唔差噶，係嘛？咁啊，跟住咧，我識咗佢，即係有一段時間啦。我哋大家一齊合咗一個項目咯。我喺佢身上學咗好多嘢咯，佢又教咗我好多嘢咯。即係我覺得佢好優秀咯。然之後咧，後尾我哋慢慢發展咗，變咗情侶關係。情侶啊？呢啲唔係叫情侶啊，情侶咧係你冇婚姻，佢冇新婚姻，然之後行埋一齊嘅。嗰個男仔有冇婚姻嘅？佢有。咁咪咯，咁你哋雙方都有婚姻，你哋何來變成情侶啊？你哋只能夠講係勾搭成乜嘢噶？一個女一個幹字嘅啫喎。呢啲係你哋心入邊諗啫，但係我喺我自己心入邊，我覺得我係情侶啊。呢個係你自己單方面啊吓，所以咧你唔能夠咁樣去定義嘅，叫我哋你認為就係啦。咁你繼續講埋佢啊。咁我哋拍拖就係情侶噶啦，係咪？你哋依家唔係叫拍拖啊，依家叫暗度陳倉啊。我認為我係拍拖啊。咁你認為係你嘅見解係咯？咁然之後咧？咁啊，我識佢嗰陣時咧，佢老婆已經得咗乳腺 can 晚期嘅。乳腺癌啊？乳腺癌，就係瓜嗰種。後尾佢老婆真係瓜咗冇幾耐，咁啊，我正式同我老公提出離婚啦。你正式同你老公提出離婚？係。咁我
提出離婚之後咧，我啊去咗佢屋企啦，同嗰個即係嗰個同事結咗婚啦嚇。結咗婚之後咧，點知咧結咗婚之後，我去到佢屋企，無論我做得幾好幾優秀都好，佢個阿媽始終都唔滿意我。點樣唔滿意你？因為我自己有一份工啦，我有萬幾蚊一個月嘅係嘛？我老公個阿媽硬係以為我高攀咗佢嘅，高攀咗佢個仔，其實我唔係噶，明唔明啊？咁我只係諗住搵個即係大家咩嘅啫係嘛？咩？咁佢老婆搵個志同道合嘅人。哦，搵個物以類聚嘅人。唔可以咁講。啊，咁係點講啊？咁佢老婆咧，舊年年初瓜咗，咁我哋今年年初結咗婚。嗯。結咗婚之後咧，我啊有咗 BB 啦。啊。但係你知唔知啊？我每日落班之後咧，佢媽仲要我做家務，仲要講啲好難聽嘅說話，攻擊我，睇唔起我，硬係覺得以為我拋棄咗我之前個家庭，跟佢嘅仔，黐佢金康，貪佢嘅錢咁樣。嗯。其實講真啦，我自己都好優秀噶，你知唔知嘅啫？好優秀。我自己好優秀，我嫁俾佢真係諗住搵個志同道合，大家即係乜嘢啲噶。但係佢阿媽唔係咁諗啊，你知唔知啊？激死我，你真係。咁係點諗啊？佢硬係以為我貪佢個仔嘅錢啊，你知唔知啊？咁可能佢對你有所誤解咯，因為你哋嘅幸福係建立喺人哋嘅痛苦身上嘅，所以咪佢唔能夠理解你咯。唔係啊，咁佢個心抱都瓜咗啦，係咪啊？佢嘅心抱瓜咗係咪先？你有冇諗過你自己都有頭家噶嘛？咁作為一個長輩，佢係點樣睇你嘅呢？咁唔啱，好多人有離婚噶啦，點解我唔啱咧？吓，我離咗婚呢個問題打個問號，我叫人連上嚟。喂，你好啊。喂，講啦，你係邊水？邊個？你係乜水？喂，係你好。喂，個老拳婆啊，成日同我對我有講埋佢啊，佢唔出聲嘅話。喂，係你講啊。係你點樣啊？姐姐啊。啊，我想同呢個靚女講咧，佢話佢好優秀，咁既然佢咁優秀，點解家婆唔接受佢咧？點解要拉老公離婚咧？咁佢硬係以為我貪圖佢個仔嘅錢啊嘛，我自己都有萬幾蚊一個月啦，萬幾兩萬蚊，我貪佢個仔乜嘢啊？係咪？咁你啱先都講咗啦，當時候你老公你嘅前夫應該講，佢一啲都唔理解我，你知唔知啊？唔係唔理解你，咁你話你口口聲聲講你唔係貪錢而嫁佢，你為乜嘢要二婚咧？你點解要放棄咗你前夫啊？我前夫懶咯，唔上進咯，佢窮咯，你知唔知嘅？佢窮，點解你當時要嫁佢啊？佢係廢物咯！我當時唔知噶，明唔明啊？同佢相處過先知道噶，原來係一個廢物嚟嘅。你叫我點同佢過一世啊？你唔係同佢相處一兩日嘅時間噶喎，姐姐，你已經係同佢結婚生埋僆仔，你先至講覺得佢廢物。你哋根本都唔清楚佢。咁啊，呢啲你即係話你連咪上嚟，無非都係想叫小賢姐姐解決問題啫。嗱，你聽我講下，姐姐，咁佢同你行過咁多年春秋，係咪先啊？就算佢差都好，一張為謀，你明唔明嘅啫？咁點解你當時同佢同咧？又同道咧？又廢柴，咁啊相處過先知道噶，係咪？咁你繼續講啊，姐姐，如果係咁樣嘅，咁你當時覺得佢廢柴，你點解要同佢生僆仔咧？我俾佢呃咗咯，你明唔明啊？咁你認為你自己個人咁優秀，點解你依家嫁嗰個呢個又要離婚咧？點解人哋唔要你啊？點解呢家個家婆唔接受你啊？佢家婆為乜嘢？你覺得你自己有冇問題啊？你認為你自己覺得你自己咁優秀，你有冇問題啊？我一啲問題都冇啊！你嘅既然冇問題啊，點解人哋依家個老公個家個阿媽唔接受你啊？點解啊？你自己都唔知你自己有問題啊？咁佢喺度誤導我咯，喺度誤會我咯，喺度搞搞咯。點解會誤會你啊？如果你認為係咁優秀，點解會誤會你啊？咁佢成日以為我爭咗佢仔個財產啊，黐佢仔嘅錢咯，就咁簡單咯。我自己有萬幾兩萬蚊，我使乜要爭佢嗰啲錢啊？黐佢啲錢啊？係咪？咁個老婆人哋阿媽係正常係咁諗你㗎，明唔明啊？咁呢個係一個正常老太太嘅邏輯思維，姐姐。係啊，正常嘅喎，你唔可以怪佢嘅喎。
阿姐姐，我想問下，你而家呢個老公點解要同你離婚啊？佢係俾我個衰姑仔同個家婆喺度搞咯。點搞？咁佢搞，如果佢足夠愛你嘅，你點搞佢都唔會放棄噶啦。咁你覺得係你家婆問題定係你姑仔問題定係你老公問題啊？個死老虔婆嘅問題咯，同個姑仔嘅問題。啦，如果你老公足夠愛你嘅情況下，邊個搞都搞唔開噶啦。對，呢個姐姐講得啱啦。如果你家婆係咁睇唔起你嘅，你以前講你前夫一句廢柴一句廢柴，咁你喺你家婆心目中你都係一個廢柴嘅啫喎。唔係佢唔會咁樣教佢個仔唔要你嘅喎。你聽我講落去啦，你都未知情況，你話邊有咁衰個家婆㗎？佢同我嗰個女啊，佢個死鬼新抱有個女㗎，8歲又刁蠻又任性，咁啊我作為後媽係咪要管下佢啊？但係呢個老虔婆唔係嘅，佢縱容個孫女同我搞對立，仲推我啊！你知唔知啊？搞到我 BB 都冇咗啊！我唔怪佢咩啊？我唔怪佢咩？你話啊？咁呢個老人你係咪覺得好惡毒啊？作為老人家。係咪好惡毒啊？佢點推你啊？佢係點推你啊？即係你話佢推你？我喺個樓梯，佢喺後邊嘣咁樣推落去咯。喺我後邊，我根本都唔知道佢喺後邊嚟嘅，咪推碌咗落樓梯咯，咁咪搞到我小產咯 ，BB 都冇咗。你話啊？係咪好惡毒？咁佢明知你有 BB，佢仲推你咩？佢疏慫個孫女去推我啊，唔係佢自己一喐手啊！你明唔明啊？個老喬姐姐，我想問下你當時又嫁入去嗰時，係個老人家接唔接受你嘅？有冇接納過你啊？一開始還可以吧，後尾就唔咩咯，唔接受咯。咁佢知道咗你有咗陣時，有冇話建議叫你生？有啊，但係點知佢後尾喺背後疏慫個孫女咁樣搞嘅，推我落去，搞到我冇咗啦個 BB。咁呢啲係你認為嘅啫。有唔有一個可能又話好似你咁咧？你之前同你前夫又係即係你話一早嫁過佢，唔知佢講嘛，對下先知道佢咁冇用，或者你而家嘅家婆又感覺係咁咧？咁啊，跟住佢8月份啦，我啊一路咁啊忍由佢啦，睇喺我老公嘅面前，我忍啦，忍屎撚尿都忍啦，係嘛？終於等到嗰日嚟啦，你知唔知啊？報應嚟啦！8月份嗰時候啊，呢個老虔婆啊喺樓梯跌咗落嚟自己，啊開心啦，真係開心啦！報應嚟啦，你知唔知啊？中咗風，癱鳩咗。你話呢啲係咪報應嚟嘅？嚇，係咪報應啊？而家好啦，開心啦，成個廢人咁廢物咁攤喺張床嚟賴屎賴尿啊！你知唔知啊？真係噶，終於報應嚟啦！你知唔知啊？跟住我老公咧求我請假照顧佢，啲保姆都唔肯照顧佢啊！你知唔知啊？咁啊，我咪睇到我老公面前咪請咗3個月假咯，陪佢啦，照顧佢啦。我作為我一個新抱咁樣做係咪合格啊？合唔合格咧？你覺得？但係我諗唔到佢癱咗嘅時候，仲係唔俾口面色我睇喎，每日用對死人惡毒嘅眼睛瞪實我，有時候我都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緒啊，我咪用手偶爾打下佢手腳咯，順便喚醒下佢啲神經啊，等佢快啲唔會咁癱啊嘛，係咪？我個人認為係咁啊，我一直希望佢可以認可我呢個新抱，但係我真係控制唔到，有時我用手搣下佢，睇佢仲黑唔黑面啊，我真係冇辦法，每日侍候佢，服侍佢咁人，佢都唔覺得我好嘅，我咪懲罰佢啦。唔俾咁多水去飲咯，你知唔知啊？飲水多要屙尿，要我換尿片㗎同佢，咁我咪制佢咯，開唔開心啊？或者點解個老人家會咁樣到依家為止，佢癱咗佢都會咁憎你咁恨你咧？係原因係因為你哋當時佢有個新抱，原本係佢個仔有個好好嘅家庭，就係因為俾你侵入咗嚟之後，搞到個新抱又冇埋，現在咧搞到佢個孫咧係佢自己惡毒啊！你明唔明啫？你識乜嘢啊？係佢自己惡毒啊！報應你明唔明啊？你由一明開始就唔啱，你有家庭，佢呢個男嘅有家庭，你哋咁樣。佢個新抱一走就死咗啦！你明唔明？佢新抱死鳩咗，我先入嚟㗎！你明唔明嘅啫？佢未死之前，你哋兩個喺埋一齊先，然後報應嚟啦！呢啲就係報應啦！你明唔明啊？呢啲係報應嚟㗎！你明唔明啊？佢新抱死鳩咗，我先入佢屋企㗎！你明唔明嘅啫？呢位姐姐嚇，我聽到打冷震。哦，點解啊？有咩冷震咧？我成日睇小説嗰啲惡毒二女主咁。嚇？佢當時未死。你明唔明啊？當時未死啊！當時你哋係喺埋一齊，你係背叛咗人哋啊嘛！你明唔明啫？你認為係拍拖啫，你當時候大家未離婚嗰陣時，係你又背叛婚姻，佢又背叛婚姻，你兩個係咪搞埋一齊先？未死本嚟都要死㗎啦，佢新抱嚇，係咪？
點解會搞到你點可以咁樣講人哋嘅啫？你你點可以咁惡毒詛咒人哋？一個人都已經死咗啦，你唔尊重佢，不但止你仲要詛咒佢，你因住你都有報應詛咒佢啊！乜嘢？我詛咒乜嘢？佢本來就要死㗎啦，你唔好賴晒喺我身上好唔好咁嗰？個死者冇得罪你㗎，你唔使咁，係啊，人哋死你死都死咗啦你。點解要咁樣詛咒人哋啫？你唔可以尊重人哋嘅咩講嘢？我點詛咒佢啊？佢本來就死咗啦，死咗點會本來詛咒佢？死咗，你都唔應該咁講人哋㗎。多謝小雲冇講。錯啦，你咁唔啱噶嘛，人哋點解詛咒佢啊？佢本來就要死㗎。嚟直播間婆仔幫我小媛姐姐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我仲差120個棒棒糖，有棒棒嘅幫我上啊！如果唔係佢嘅，個柳劍婆點會咁對我啊？嚇！你話啦，個柳劍婆就係成日諗住佢嗰個死鬼新抱好好，之前嗰個呢啲係咪叫應該死啊？我叫佢啊，多謝一直等你，多謝晒，多謝 Bell Bell 啊！好奇葩啊！今晚嗰兩個都，我唔識講。點奇葩咧？你知唔知啊？嗰你個死話我三柳劍婆啊！觀啊！真係我從來我都未見過啲咁嘅人講嘢，真係咁惡毒嘅，我未見過。係啊，呢個因為我都唔識答佢。本身佢個新抱就已經晚期㗎啦，天灑晚期啊，神仙都救唔到佢㗎啦，我點會佢係詛咒佢？聽三晚期係佢嘅事，唔應該喺你口中去詛咒人哋。佢死與唔死唔係你去講嘅。唔係我叫佢死喎，本身佢就要死㗎啦，明唔明啊？你既然你咁優秀，你做得咁好，點解到今日為止個老人家中咗風都仲要憎你啊？唔想你服侍佢啊？你係盡你心抱係啱，但係點解人哋個老人家到而家為止都唔接受你？係因為你惡毒。抵死啊！你明唔明啫？所以咪抵打佢咯。你知唔知啊點解你要打人哋啊？唔係，所以其實而家，所以你而家你其實而家我想知道離婚係啱嘅。其實我而家想知道最終點解要離婚？係咯，我都想知。我都係。你想知啊？我繼續講落去咯，同你傾落去。好啊好唔好係啊係啊，你講落嚟啊！佢點解會攤咧？個老劍婆嚇，所以佢係毒啦嘛，佢又毒啦嘛，教個孫女咁推我，依家咪佢自己中風跌落嚟咯。唔係你講離婚，係講正題，你講離婚啦講正。題，講嚟講去，點解你兩個依家點解結婚一年就離婚？點解依家你個老公唔叫你啊？咁佢叫我請3個月假陪服侍個老劍婆，個老劍婆咧點知咧嗰個囉柚爛咗一邊，跟住咧臭暈天嘅，唉臭暈天嘅，咁啊跟住咧我又唔同佢換片，等佢漚臭啲，等佢臭咗啊，等佢冇咁惡毒，應該嘅啲罪受喺佢身上，咁先啱嘅，所以我喺度唔係諗。咁點解要離婚啦？呢啲唔使講啦，呢啲你搞到佢咁啦，咁點解要離婚啦？咁咪嗰個死人姑仔搞屎棍翻嚟咯！佢話佢阿媽瘦咗，佢絕食啦嘛，佢自己唔食嘢關我咩事？咁啊個死人姑仔就嗰老劍婆，個籮柚啊爛晒條先喊喺度流馬尿，咁咧嗰個姑仔咧就叫我老公翻嚟，偷偷地裝我翻咗外家嗰陣時，偷偷地咁啊再裝嗰啲攝像槍監控。唉，聰明啊！見到話我打咗佢阿媽，我輕輕踢下佢啫，我點為之係打？係咪？我屌你老味，劈下佢啊！劈你就算下佢。係輕輕劈下佢啊，你都唔應該醃到人哋啊！籮柚都爛埋啊！你點叫係服侍佢3個月啊？你仲要講到自己咁偉大，人哋憑乜嘢要你啊？你都唔係用條心去對人哋，你真真正正中意人哋個仔嘅，你就應該要好似對你老公咁樣對呢個老人家先啱嘅。咁人哋老人家咪可以呢啲咁嘅情況可唔可以舉報啊？可唔可以虐待我仲請假，人哋會舉報噶啦。佢3個月咯。你請假呢3個月唔係服侍呢個老人家，你係報復呢個老人家咋？依唔家使舉啊！佢老公已經係捉到雞腳噶啦，準備告到佢甩褲我估計。你覺得我都係咁樣估阿雪姐姐，佢依家係請假3個月，唔係服侍呢個老人家，係報復呢個老人家。又做乜嘢啫？人哋都已經有證據啦，人哋拍個視頻啦，人哋個老公咗。啦，你明唔明啫？唔係，小姐，我想問一樣嘢就係我俾啲屎冇俾啲尿佢飲已經好。小姐，你唔好咁樣嘅更加唔應該啦。知唔知啊？我有啲嘢想問你，人外有人，天外有天。其實你同你奶奶都屬於同一類人，你睇唔起你嘅前夫，你奶奶睇唔起你，正常啊。我冇叫咁陰毒啦，認同我係好因為陰毒嘅一級還一級啊嘛。好啦，你話個細路女係個奶奶教唆你，你有冇證據啊？或者個細路仔貪玩咧，或者佢根本係無意嘅，點解你又將個罪入埋去個奶奶度咧？點解貪玩咧嚇？點會係貪好玩呢？啦，到啦個老人家攤咗之後，我當你唔去照顧佢，你唔一定要應承你老公噶嘛。你唔應承都得噶嘛，你咁有錢請個護，你請個護工都得噶嘛。
你又走去咁樣虐待佢。人陰毒啊，講埋晒呢啲嘢。我唔係陰毒，我話俾你聽，我自己都係做護理嘅。係人哋大家一個老人家唔會無啦啦屎忽爛㗎。大家評論員，係咪？評論員，聽我講句啊，使乜咁肉緊啫？佢都報應嚟咗啦，我拍爛手掌啦。唔係我戥佢老人家唔值啊！係咪？個老公都唔要佢咯，做乜咁肉緊啫？嗱，你明唔明啫？仲睇你又被離棄咯。你係特登唔同佢換尿片，令到佢生壓瘡，所以先至會爛。你唔俾水去飲，會影響佢嘅腎功能。點解對翻我咪點樣對翻佢咯？就咁簡單咯。佢抵死啊！點收佢啊？其實依家都唔需要離婚，點解要離婚啦？你基本上你都冇證據佢對你唔好。睇啲視頻係咪啊？呢啲難道烏蠅嬲來嬲去啊！啊，個人咁咪就係你個仆街做嘅咯。好開心啊！終於報應啊！啲烏蠅嬲到佢哇哇聲啊！你睇住你自己後邊嗰幾年先啦，咁嘅嘢都做得出。好抵死啊！終於報應啦！抵死啊！有邊個抵死得過你啊？我真係未見過一個人抵死得過你啊！係咯，阿拎明，我話俾你聽，你洗都清醒，你洗所有啦。唔使講啊，佢先唔使你哋處理嘅啦，佢自己應該佢先生會處理嘅，因為人哋有證據嘅。有咩證據啊？繼續講埋佢啦。打到佢喎，佢有視頻證據。你都識講佢裝咗監控啦，點會冇證據啫？咁我當細路唔好同佢拗呢個啦，我想知佢點解離婚啊？都唔使問啦，姐姐。多謝呢個事事如意。冇責任怪晒佢家拍下佢咋，我當啲細路仔咁氹下佢咋，拍下佢咋。你頭先喺呢度所講對個老人家做嘅嘢已經係證據啦。我當時啊，將個屁股啊爛到生蟲嗰度拍，想拍兩下。你知唔知啊？哇！你仆街度啊，真係。你知唔知啊？佢點樣對我？其實咧，你哋唔好再同佢討論呢個問題啦。不如俾佢講佢點解俾人離婚先啦，好唔好啊？唔好再討論呢個問題啦。佢今日就係拍咗個視頻離婚。咁樣做，佢攤咗啊！刺激神經，我係對佢好咋，你明唔明啊？你哋咁你個仆街攤咗之後啊，人哋咁樣對你刺激神經啊，拗爛個囉柚叫刺激神經啊？個神經喺邊度㗎？喺個腦上邊㗎。點解佢咁毒啊？鏟咗仲要咁毒辣啊！哎呀，唔好再講佢呢樣嘢，越講越嗨啊！佢有啲變態啊，心理。佢真係心變態㗎。講到都咬牙切齒咯，我一聽到打冷震啊！係咯，佢根本都已經越講越爽，佢都。你講埋你而家離婚先啦。咬牙切齒啊！疾病啊，已經。你覺得佢係咪咬牙切齒啊？係啊，姐姐，其實你連埋上嚟到揾小姐姐係唔係出聲，你聽佢講完。講重點啦，離婚。我對佢好啊，有幫助㗎，你明唔明啊？你哋明唔明啫？我同意你想。得啦，知道你嘅人係點啦，你而家講你嘅訴求啦，唔該。冇錯啦，點解要離婚呢？我而家唔係我嚟啊，我唔想嚟啊，就係我個老公啊，聽佢個仔衰姑仔啊，喺度疏慫啊，喺度搞屎棍啊。咁你而家想點啊？你想揾小賢姐姐想點解決啊？小賢姐姐同我解決下咯。你打電話俾你老公嚟又點解決啊？我唔想離婚咯，就係咁簡單咯。即係打電話俾你老公啊！四個評論員拍手掌一齊好唔好啊？好啊，就辛苦呢。怪我當時我心軟啊，我冇餵佢食屎啊！你知唔知啊？小賢姐姐，你同你老公講下啦，好唔好？你話你老公點解會要同你離婚？你諗下你自己幾毒？係我想話同小賢姐姐同我老公講下，係一場誤會嚟嘅。其實我係哇，屌你仲話誤會啊？你喺呢度直頭認咗啦喎，已經仲誤會啊？呢個姐姐佢認咗乜嘢啊？呢個姐姐佢需要去乜嘢嚇？我只係想幫佢咋。精神科。呢個姐姐我打佢好聽㗎，我冇虐待佢㗎，我係人一使咬到生蟲啊，跟住先至唔係啊，有冇呢個可能？佢老公又覺得好似我哋感覺佢咁咧，即係大家你感覺得到？唔係佢唔係佢，我喺我心目中佢唔止做一樣嘢嘅，佢屋企人一定係發覺佢個身體。生蟲關我咩事啫？佢自己個喐唔到身，你唔同佢換片啊嘛？生蟲㗎啦，係咪？你唔同佢換片啊嘛？喺度黐人説緊夢話咧，係咪真係生蟲？仲喺度作緊故事咧？真係唔知喎，唔似作係心理變態，聽得出嚟嘅。唔可以聊嘅咩？佢又唔識叫，唔知又講出嚟，我點知佢啊？所以我咪搣佢啦。嗱，我老實講啊，我當時我都照顧過一啲中風嘅人，我阿婆中風嘅話咧，真係24小時照顧，抹身、轉身都要啦，係咪？我要同佢癲癲地嘅，係佢根本乜嘢都冇做。你都係賴屎賴尿㗎啦，唔係賴屎賴尿點使你照顧啊？點使俾你折磨佢啊？
我係已經心理出現問題啦，已經係。我折磨佢嘛？呢啲我點樣折磨佢啫？你仲唔係折磨佢啊？你嘅人哋攞有爛，你都仲想一巴兜巴過去？佢啲蟲啊，一條一條白色咁捐落人幾閪啊！人在你知唔知啊？佢就係唔換片漚到佢咁樣生蟲㗎。係啊，因為佢唔理佢啊嘛，你估係轉來轉去碰到佢換啊嘛。一條邊有兩三零米長啊！你叫阿小圓姐姐同你解決問題啊！你話叫阿小圓姐姐同你老公講話係一個誤會，咁你又對你家婆有幾大誤會啊？好彩啊！小圓姐姐啊，拉佢老公上嚟啦，我哋一齊處死佢啦，不如？我想嚟幫佢啊！拉佢老公嚟啦！同你老公講，你等等我聽聽佢講嘢先。全係誤會，咁點要叫小圓姐姐？係咪真係誤會啊？我想問下，係咪真係誤會啊？姐姐，你覺得？誤會啊！搞上唔係佢自己講。唔係啊！你哋唔好出聲，我聽聽佢講嘢。姐姐，老公講一聲。嚇？係啊，我覺得係一場誤會嚟嘅。我冇虐待過佢啊，因為佢識講嘢，我咪要逼佢即刻佢明咯。明唔明啊？佢有天理嘅呢個。打佢，以為我虐待佢視頻嗰度，根本唔係優秀嘅啫，我欣賞你嘅。擘大眼講，我使乜你欣賞？我使你欣賞啊！你又唔係男人，你又唔係我老公，做咩要欣賞？放心啦，你以後都冇人欣賞㗎啦。我真係未見過個蛇蠍心腸嘅女人。其實佢已經精神有問題啦，好唔好？你知唔知啊？你睇下演唔出呢啲咁樣嘅釘實我嘅人咬牙切齒嘅。係啊，佢剛才第一句講嗰陣仲恐怖啊！你明唔明啊？佢對眼啊，好似爆晒出嚟咁啊！你睇啊，當時你自己睇唔到咋，你哋。我話俾你聽，你喺你家婆面前，你家婆都唔中意你，見你服侍佢。你睇下我哋而家喺呢度唔睇住，你都覺得。聽到佢把聲都心寒啊！唔係啊，其實佢個奶奶好識睇人㗎。其實佢奶奶由始至終佢已經睇穿咗呢個女人嘅嘢。你係我奶奶咩？你咁叻，你係我奶奶。老人家係。我做你奶奶，倒數第一米嗰個係邊個嚟㗎？如果唔係我啊，佢一走就瓜咗死咗啦，上咗西天啦，仲有喂，如果唔係你嘅話，我諗佢仲健康啊！仲一嚿條俾你入袋佢食嘢啊！你知唔知？你而家搞到佢唔生唔死啊！朱姐姐，你自己攞嚟嘅，唔係我揀啊！你明唔明？等等先，你話乜嘢啊？自己攞嚟你應㗎。該打電話同佢老公溝通下，將佢送入精神病院，千祈唔好出嚟害人啦。咁我相信佢會識嘅，佢先生會識嘅，因為佢有錄過視頻嘅，應該係呢個姐姐你喺佢屋企定係講咗出嚟啊？俾人哋要俾啲藥佢食啊先得啊！阿姐姐，你食啊？俾啲藥你食係咪啊？係咪俾啲藥你食？姐啊，我問你啊，講啊！你而家喺邊度啊？啊！我依家啊，係咪問我啊？我問你哋喺邊度啊？喺邊度啊？我喺屋企咯。你喺邊度屋企啊？我喺廣州咯。你到底喺邊度啊，姐姐？你無啦啦笑乜鬼啊你？邊個笑啊？啱先邊個笑㗎？你哋講。阿 Bell 啊嘛？係你啱啱冇喎，我冇笑啊！我冇出個聲喎，你見到我圈冇着燈，你咪知咯。而家講嘢先着燈㗎嘛，冇啊。你哋唔好出聲字啊！我想問你啊，你而家喺邊度啊？我喺天橋底啊！偶然笑幾聲俾你咯。唔使笑啊！笑幾聲唔得。我喺天橋底下。你行去天橋睇做乜嘢啊？自己呢個畜生嚟嘅媚人啊！呢個畜生啊！唔係咧，我哋都冇刺激佢啊！你過嚟啊！你過嚟啊！我喺天橋等住你啊！你過嚟啊！正宗嘅畜生啊！畜生不如啊！你有咩見解啊？邊位啊？你係邊位啊？媚人咯，呢個阿婆啊，呢個媚人嚟啦！你先係阿婆，你先係阿婆啊！你係老坑公啊你！其實佢心裏邊一直都得唔到去得唔到點樣咧？佢內心裏邊好掙扎啊！好似恨，你知唔知嗰個婆先係畜生啊！我對佢咁好，佢仲要咁對翻我，你明唔明啫？放佢落去。
啦。唔好意思啊，佢俾人舉報啊我。為咗佢，唔能夠爆粗啊！放佢啦。攤喺度唔喐啊，仲要咁惡啊！我每日都餵佢飲水，黐線咁樣你佢又唔出聲，一邊飲一邊用我隻眼啤住。佢越鬧越刺激啊！唔得啊！唔得啊！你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啊！唔得啊！放出去我先啦。已經俾人哋警告咗。阿孫姐姐，真係唔好再聽佢，有啲病咁啊！你睇佢。係啊！佢真係正常㗎，佢真係正小朋友開始有問題啦。因為呢個人咧遇中啲咁嘅事情，或者好似啱先佢講佢家庭啲事，嗬，係唔係可能佢嘅幻想啊？我唔知係咪因為好多嘢幻想出嚟。我都驚佢係幻想出嚟嘅。其實唔使問佢老公點解要同佢離婚，其實佢老公其實發現佢哋有呢個問題，所以先想佢離開。所以佢第一任老公咪好彩咯。係啊，執到。其實都好難講嘅呢個，我第一次練到咬牙切齒嘅人上嚟嘅嗬。係啊，講到我，佢人講到，係佢啱先係笑咗兩下，嗰時候咧仲恐怖我演出嚟嘅。唔係，如果係真事嘅話咧，其實係咪佢真？其實我都唔知啊。即係如果係真事嘅話，其實我覺得好心寒㗎呢個人。唔係啊，啱先笑嗰兩聲，我都唔知道係咪佢笑。係啊，啤啤笑㗎嘛？笑啊！我以為笑嘅。啊，呢個朋友仔講咗啦嚇，呢個叫做打造旋律嘅，佢話乜嘢分乜嘢裂，佢之前有個同事都係咁樣嘅喎。邊有笑啊？啱啱阿孫姐姐講我冇笑啊，係啱啱講係佢笑㗎，然之後係佢笑啊！冇笑啊！我剛才見到個女人，嗰個女人絕對係嗰啲精神嗰啲，因為我之前我個仔嘅老師啊，又係咁上課都係咁，突然之間自己即係喺度，即係好似佢剛才咁啊。咁即係基本上可能佢成個故事都唔係真嘅。唔係啊，真㗎應該有理由係真嘅。即係冇 B B 嗰個有理由係真嘅，但其實係咧，佢喺呢個家庭之中咧又得唔到愛，所以咧，即係你話佢奶奶係咪俾佢虐待到咁咧，就未必係，我覺得唔係嘅，可能係諗多咗嘅。唔係喎，但係佢又講得好傳神喎。唔會，佢點樣去對佢啊？我覺得唔會係真嘅。你如果你嗰啲叫追蟲係咪啊？如果你話真係冇換片嗰啲嘔到出蟲嗰啲，真係好臭㗎。咁佢有啊！如果係咁樣有啊，你聽佢講嘢你就知啊。有，但係你好嗱，有我知有，但係佢嚟到一嚟到就聞到臭㗎啦，仲要擺監控，唔使啦。啱先講咗啦，佢係爛，譬如佢爛咗，如果佢係已經夠爛有蟲嘅咧，就算佢處理過，佢都係會有味道㗎，一樣有味道。唔係啊，佢而家講緊嘅就係因為佢姑仔覺得佢嗰個瘦咗啫，老人家瘦咗，同埋即係好污糟，同埋個 pat pat 爛晒，所以可能後期佢哋先裝監控嘅。你話有乜理由個老人家唔受得痛成咁，又唔舒服喎？如果佢唔同佢轉身咧，亦都唔換片咧，好大情況瘡咧就係向入生嘅。跟住如果你唔去曬啲嘢出嚟咧，爛肉出嚟咧，佢就會開始生蟲嘅。我哋唔好講佢啦，我哋俾阿孫姐姐聽過啦。我最驚就係咁樣啊！我最驚就係咁樣話俾你知，你聽我啊，食咁樣恐怖啊！係啊，佢都係你同我食紙㗎，當時。所以我話，我講下一個唔會係咁。我送首歌聽首歌先好唔好？好。放我哋攞。
係啊，放我哋落。冇啊，好冇啊，聽首歌你好冇啊，因為我點唔睡啊。送水。我唔知佢 cut 落去，我 cut 佢落去嘅，因為佢舉報我有人。我覺得如果係真實嘅，佢實在太惡毒啦，所以我就想上嚟講兩句。我等下先連你陳家飛多，太恐怖啦，唔係講笑。走咗算啦，唔講啦，你連下個啦，唔阻你啦，拜拜。回憶飛到天空之外，是季節已變改，令我這麼多感慨。寒風將這模樣又帶來，好唔好聽啊？呢首歌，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咧，呢首歌好唔好聽嘅？有冇人聽過咧？聽過嘅打個一啦。呢首情願聽過嘅打個一。呢個朋友真係好聽係咪？好好聽啊！我一聽呢首歌嘅時候咧，我已經愛上咗呢首歌啦。呢首歌咧係我有個朋友佢叫做吳勇啊，嗰個光頭勇有冇聽過？佢係原唱。唔好聽啊！其實我覺得幾好聽啊，大部分嘅人。後尾佢一直都有俾利息我嘅，咁後尾我上咗嚟平南做地產之後咧，佢一直在背後支持我，做我嘅做我嘅伯樂啊！哦，即係佢要做黑茶，然之後你又想去做地產，佢就支持你，俾人脈關係你定係俾錢你啊？即係話係在鄉下嗰度咧，佢做茶葉嗰陣時咧，我就借咗6-7萬蚊俾佢。啊！咁後尾3瓶啊，等阿梅子洗潔精啊，3瓶啊，唔係4瓶啊。哦，你繼續講。後尾咧，我就嚟咗省城做地產，做咗地產之後，佢一直在背後做我嘅伯樂。點樣伯樂？指導你點樣去指點江山？對。後尾咧，我做地產咧就都揾咗啲錢，咁後尾我就要買屋。我要買屋咧，我就都唔需要還，有得佢有先至還俾我。咁我上到平南之後咧，有佢個指導之下咧，我又揾到好多錢。之後又有一個朋友又叫我係借咗13.8萬。咁後尾嗰個朋友咧，我同佢唔熟。咁你唔熟，你點解要借錢俾佢咧？因為我哋做地產嘅，可能係都會有一部分錢會借出去幫助啲人咁樣。哦，明白啦。咁呢啲咧係釣魚嘅攞嚟，唔係電子解壓嗰種。親戚俾我，佢講快啲上來，唔係你老公斬死我噶啦。咁我嗰邊咧就猛咁上去敲門，然之後咧就阻止得到，佢就安全無恙咯。咁後尾就走咗去法院就判咗，佢又認我嘅錢，後尾就話每個月還俾我，一直到依家幾年咯，又冇見佢還有。咁你咪繼續追究佢咯，喺法院。係啊，咁反正阿飛都係之後咧，我開咗一間店，又唔係好順利。
我有一個姊妹，佢見我間店生意唔好，咁就叫我俾個佢做。咁佢又做得起嚟？唔係俾佢做咧，我又唔知佢冇錢嘅喎。咁然之後咧，佢就講叫我幫佢交住租先，等佢到時賺到錢咪再。咁呢間嘢咧，咁佢點解要拆個樓梯走咧？嗰啲嘢係你嘅噃。當時咧，佢叫我借錢俾佢做，咁後尾咧佢就叫我幫佢整個招牌，就唔使我幫佢整個樓梯。我本身有個樓梯㗎。我而家問你啦，姐姐，咁呢啲嘢咧係佢置嘅定係你置嘅個樓梯？係佢置嘅。好啦，咁佢置嘅，咁簽你同阿房東簽啊，定係同佢簽嘅嗰個合同？佢唔肯簽啊！佢叫我幫佢交租，佢就唔肯簽啊！咁佢唔肯簽，但係咧佢就攞房東啲嘢，咁法院係告你嘅，房東係告你係咪？如果出真事嘅咧，我肯定脱離冇了關係噶啦，所以我就願意蝕底，我就佢欠我嘅所有錢，我幫佢出嘅所有錢，半分唔使佢俾，就叫佢係唔好搬嗰個樓梯者，佢都唔肯。佢都唔肯。係啊，唔肯啊。咁然之後咧？佢唔肯嘅原因咧，佢嗰個人品就有啲似頭先嗰個靚女話人哋大伯俾間屋佢住。我知道啦。呢個姐姐仔咧就係話好多嘢都係理所當然嘅，農夫與蛇嘅故事。對。嚇，咁所以咧你就冇辦法㗎啦，因為佢賴死你㗎啦喎，因為你而家咧你就遇上咗一個老賴。因為嗰個房東咧，佢係應該係有個中風嘅形象，講嘢嘅陣時候嘴又彈，手又彈，腳又彈。如果同佢炒起身上嚟咧，一陣又中風咩咁樣，我負擔唔起㗎。咁你而家都想點樣啊？如果係咁樣嘅，咪蝕底啲咯。我係咩都願蝕底㗎，我仲願蝕底到吃屎吃泥都冇出聲嗰種㗎。咁你而家想點樣啊？而家呢件事已經發生咗㗎啦喎。點樣啊？咁佢同所有嘅朋友，佢仲要講係我害到佢開嗰間店係揾唔到錢，浪費佢啲時間，浪費佢啲青春。然之後佢就叫我係冇做嗰間店啦。佢講我做嗰間店，我係。你呢個故事咧，就等於啱先呢個大伯同埋佢嗰個侄女嘅故事，你哋兩個好相似。呢個故事。先啊，蝕埋今次嘅。如果佢真係造成你咧聲譽同埋身體上同埋咧某方面嘅傷害咧，你就蝕底啲算數啦。咁如果你話我真係可以喺用法律途徑嚟磨平呢啲咁樣嘅降低最少嘅損失嘅，聽唔聽得到啊？咁你就用法律，然之後用法律都制裁唔到佢嘅，你亦都唔好點樣啊，同佢老死不相往來啦。佢本身嘅就係去坐個半年監㗎啦，冇必要再放佢入去啦，由佢啦。咁就裁員啦！咁你連上嚟講乜鬼啫？你個飛刀。問題係呢兩日我仲俾佢身邊嗰啲朋友講我啊。你由得佢講啦，遠離佢就得㗎啦。清者自清，濁者自濁啊！飛刀。咁由佢啦。係啊，我放你落去飛刀，唔好諗咁多啦。如果唔係我溫㗎啦嚇。好嘅。我放飛刀落去啊。唉。為你變作一塵燈。做咩啊？你聽日去雲南咩？做乜鬼啊，郎總？帶多件衫喎，嗰邊凍喎。你有乜嘢事㗎？你連上嚟，我自己識㗎啦，我幾廿歲。你同阿亮仔去咋？我同好多人去啊，郎總。嗱，你唔好同阿天華去喎，我同你講。你個發瘟啊！你如果同阿天華去嘅話，我即刻飛上去揾你嘅喎。你係咪有毛病啊？你哋？啊？你哋係咪有毛病啊？哇！有好多人報串話你同阿天華而家行得好埋喎。你都戇居嘅你哋。啊？品牌方叫佢唔係叫我啊嘛，阿郎總你咪有毛病啊你。邊個品牌方啊？我聽日叫佢即刻執咗佢喎。戇居嘅真係好奇怪嘅喎。你俾品牌方個電話俾我，你信唔信我1分鐘要佢執笠？你都咪有毛病睇獸醫啊，郎總。唔係喎，呢樣嘢唔係講笑嘅喎，記得帶多件衫啊。
帶啲防曬啊，嗰邊紫外線好強啊。我自己識㗎啦，我自己識㗎啦。而家好凍啊，好熱嘅啫嘛，係嘛？佢唔係㗎，去陰嘅地方會好凍㗎，有太陽嘅地方會好熱啊。有太陽嘅地方會好熱啊？陰嘅地方好凍，你廢話㗎你咪？你講我聽邊個品牌方叫我添埋去，我真係冇口信喎。嗰邊嗰啲某地方嗰啲正乜嘢苦乜嘢邀請佢喎？你一陣間你住個酒店，你一定要同佢隔開2間酒店住先得，唔可以同一間酒店。你戇居㗎你，有毛病啊你！嚇？你咪飲咗燒酒啊？冇啊，我收到風啫。我同佢有咩拉更啊，大佬？我成大棚人去㗎喎。有冇女㗎？我自己啦。哦，咁都好啲。點解啊？靚仔還可以靠得住，但係阿天華你啊少離開啲，特別佢飲咗燒酒，你唔好同佢食宵夜喺度飲2杯燒酒喎。我唔食宵夜㗎，大佬，我日日我都開播，你戇居㗎。你開得落播同佢飲燒酒呢個麻煩咯。我飲你個我點下聲啊！我幾時會飲燒酒啊？你會有毛病啊！我發覺呢排少入到嚟你嘅直播間，好多人嚟同我講話阿小圓而家同阿天華行得好埋。我幾時同佢行得好埋，大佬？你以前去邊度都係帶阿靚仔去，今次去雲南你特登帶阿天華去，我覺得唔係我特登帶嘅，人哋邀請佢㗎，我1分都冇出過㗎。你唔叫你係搭稱搭佢去嘅係咪啊？我點搭稱搭佢去啊，大佬？人哋邀請佢㗎。我聽講人哋話人哋邀請你去，你話你邀請我去，你要包埋我徒弟喎，咁樣嘅喎。你唔好屈得就屈啦，作死啊！咁點解你唔帶幸如去啊？佢自己唔去啫嘛。哇！你呢個講得好假喎，幸如嗰個，你一話帶佢去雲南，趌住條尾，聽日同你執好包袱去啦。佢真係自己唔去啫，大佬。唉，你自己諗清楚啦，我真係。反正我而家見到阿天華喺度，我就即刻殺上去。黐線嘅真係。拜拜，同你講嘢，嬲啊！真係有毛病啊！嗰啲人。我嬲啊！真係有毛病啊！戇居居真係比較追嘅喎。咁咩有咩毛病啫？咁你同阿天華咩關係？你知㗎？我同佢有咩關係啊？你戇居嘅嘛？師徒關係咯。咁咪師徒關係咯？佢幾廿歲，我能夠同佢有咩關係啊？喂，你有冇睇過阿張紀中啊？張紀中帶佢老婆40幾歐啊！我唔做佢老婆咁樣嘅張紀中，我唔會揾隻白虎啩。我同你講，所有嘅戀情咧都係出差出下就出感情㗎啦！我同你講。你個死八溫啊！我都唔會出佢啩。係我唔知你啊，係咁，拜拜。真係有毛病咁咯，神化化嘅喎。好有毛病嘅真係呢個人。真係有毛病喎，真係神化化嗰啲人連上嚟我發瘟咁樣，我在乜鬼啫？你以為我同阿郎總好熟㗎？我死發瘟嚟嘅，我自己都烏水上，我以為佢做乜鬼先連上嚟？神經嘅真係有毛病喎，真係呢啲人。今日個個都有妄想症喎，全部都要捉晒芳村先得。真係有毛病嘅，真係戇居個個都。唉，嗰個潔廁液咧，個潔廁液咧死啦！咩問題？